喂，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仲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嘅做法啦，影片之後仲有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嚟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首先啦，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係啦。咁上個禮拜呢，咁嘉頓呢每一段影片呢都加插咗呢個中文字幕啦，咁都想問一問大家啦，因為大家喺呢個中文字幕呢，有幾多人真係會睇呢？係啦，都想喺下邊做個少少嘅統計啊。咁如果大家覺得，咦，我都會睇呢個中文字幕喎，真係有用喎，都希望喺下邊留言區講一講。係啊，因為每一次嘉頓做影片嘅情況下呢，再要加埋字幕嘅話呢，其實個工作量呢係增加到好多嘅。係啦，咁如果有啲朋友仔有用嘅，咁嘉頓都希望可以做多少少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唔係太多朋友仔覺得有用嘅話呢，咁有陣時可能嘉頓都稍為時間忙嘅情況下呢，可能偷雞一兩次就可能冇字幕上去。係啦，咁希望大家俾少少意見啦。係啦，咁因為嘉頓都盡可能揾一啲方法點樣更加容易啲去增添呢個中文字幕啦。咁大家如果知道有啲咩方法嘅更加容易嘅，都非常之 welcome 大家喺下邊留言同嘉頓講。係啦，咁非常之感激。係啦，因為始終啦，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之前都講咗啦，所有分析啊、製作影片啊、後期一啲製作啊，全部都係嘉頓自己一個人去做嘅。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記得睇完影片嘅可以撳多啲 like 啊、訂閱啊、分享啊出去啦。好，咁啊講翻恒生指數先。嗱，我哋先講一個比較上大嘅 picture 先。嗱，見到恒生指數上個禮拜咧繼續向上面嘅高位挑戰啦，咁所以我哋都俾啲重要位置俾大家，我哋都係仍然延續住繼續向上睇住嘅。暫時喺而家呢個 moment，嗱我哋但係要睇一個大嘅 picture。咁嘉頓咧2025年咧都講咗，我哋有個終極大波市嘅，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度，係啦，就係大概22,600至到22,200呢個藍色 area 度。恒生指數如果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波市呢，咁講緊後市嘅話，唔係講緊單單可能呢一兩年啊，可能未來嗰幾年啊，甚至乎10年啊，都有機會呢，可能會展望翻更加高嘅位置啦。咁之前坊間有啲朋友仔講話，哇，會唔會睇到25,000啊、28,000啊、3萬點啊，甚至乎歷史高位啊，係有條件去做啦咁樣。咁當然啦，咁我哋就會再逐步逐步去睇啦。咁但係終極大波市呢個位置就非常之關鍵啦。咁所以呢，嘉頓就希望啦，佢能夠真係可以連續2個星期能夠衝高上邊啦。咁但係呢，前個星期講緊2月中嗰個星期啦，佢就真係衝高咗上咗上邊。咁但係呢，2月尾嗰個星期呢，佢就做翻啲陰燭落嚟，係啦，跟住再上個星期啦，咁啊再做啲陽燭，再衝高上邊。咁但係始終都好似貌似喺價格上邊係衝高咗承接咗，咁但係我哋都仲要繼續去睇嘅。咁我哋再俾個位置俾大家，就係講緊3月份嘅重要位置啦。咁所以呢，我哋就要睇一睇3月份我哋點樣去睇啦。嗱，3月份呢，咁嘉頓就俾咗2個位置俾大家嘅。究竟恒生指數可唔可以承接繼續向上衝呢？定係有機會呢？可能2月就升到啲比較上關鍵嘅水平啦，就有機會可能承接唔到，回翻落去下邊啦。咁所以呢，我哋就睇住3月份有2個位置。第一個位置就係呢個位置22,600，上邊就係呢個位置24,000。咁如果恒生指數呢，喺3月份呢能夠企到上24,000樓上嘅，咁即係代表3月份個方向呢仍然繼續可以向上走啦。我哋就延續睇住個方向，繼續跟住個恒生指數繼續向上走啦。個大市係啦，咁所以呢24,000樓上呢，我哋個方向向上睇。咁如果萬一佢跌翻落22,600樓下，即係我哋3月份嘅重要位置啦，呢個框框你會見到嘅，係啦，我特登用啲顏色去框住。咁啊，舊嘅朋友仔呢，聽開嘉頓朋友仔嘅話呢，應該好清楚啦。每個月2個位置，咁啲新聽嘅朋友仔就每個月呢，咁嘉頓都會俾2個位置俾大家嘅，咁就睇住2個位置，究竟恒生指數企喺樓上定係企喺樓下，咁就好簡單輕鬆判斷嗰個月份我哋嘅方向係點樣睇，係啦。嗱，咁如果跌翻落22,600樓下呢，咁先至代表呢3月份呢個方向會向下走嘅。咁呢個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咁至於如果佢出唔到出邊嘅位置嘅話呢，即係代表喺24,000同埋22,600中間嘅話呢，咁有2個中途站啦。第一個就係23,500，再落呢就係呢個位置23,050啦。咁就我哋借咗足球動力 flow 啦、天花板啦、地板啦，然之後呢再部署一啲短線嘅操作啦。
好，咁至於呢個呢，就係3月份比較上中期少少嘅睇法啦。咁再一個短期少少嘅睇法係點樣睇呢？即係例如呢個禮拜點樣睇呢？咁上個禮拜呢，週末影片都出咗個影片同大家講啦。恒生指數暫時嚟講呢，仍然喺22,600嘅樓上。咁所以我哋呢個禮拜呢，其實睇實22,600就足夠啦。22,600亦都係我哋3月份嘅其中一個重要位置啦。咁樓上定樓下，咁所以呢個禮拜咧就好簡單。如果恒生指數喺樓上嘅話，22,600樓上嘅話，咁我哋記得啦，就唔好隨便去做沽啦。咁我哋目的咧都希望能夠借助啲地板啦，上樓梯級繼續向上走啦。要跌翻22,600樓下嘅，我哋先至會向下睇，暫停去做買住啦。係啦。咁基本上啦，今個星期咧，恒生指數咧都一直都喺22,600樓上嘅。星期一啦，跟住星期二嘅話咧，就真係跌一跌落去22,600呢啲位置啦 ，hold 住咗。然之後咧，夜期再中一中22,600，就借助一個地板啦，重要位置啊，就反而就繼續 keep 住向上推啦。然之後上到23,050樓上啦，跟住之後咧就去埋上一層嘅天花板23,500。然之後夜期咧繼續向上推啦，呢個星期三嚟嘅。咁星期四咧就上埋上24,000啦。咁記得星期四嗰日咧，咁嘉頓都出咗個 quick update 俾大家啦。咁就同大家講上面有啲咩位置啦。咁其實上個週末影片咧都講咗俾大家聽上面有啲咩位置嘅，因為24,000就好似一個樓層嘅大嘅天花板啦。咁24,000上到上面嗰層咧，咁上面嗰層其實就係24,900左右。咁姑且 around 就大概25,000啦。咁呢一層嚟講咧，中間有2個中途站嘅。咁第一個就係24,300啦，再上就係24,600啦。咁見到星期四咧，就真係中一中24,300之後頂住咗，之後就回翻落去夜期部分啦，24,000。跟住星期五嘅日子咧，朝頭早開始咧都係24,000頂住咗，落唔到落下邊啦。咁所以我哋嘅方向咧，一企都上24,000樓上咧，咁我哋就唔好隨便去做沽啦。個方向仍然keep 住繼續向上走。咁呢個就係短線嘅操作啦。跟住之後咧，就直衝上去24,300啦，之後中埋上面嘅中途站24,600。跟住就停咗喺度啦，之後夜期部分啦，就慢慢跌翻落嚟，回翻落去24,000附近收市啦。咁我哋嘅恒生指數嘅分析呢，上個禮拜呢亦都係非常之準確啦。咁就 recap 就睇住22,600呢個位置向上走，個方向繼續延續向上。咁啊由地板就去到天花板啦，甚至乎出咗天花板，延續 extend 咗上邊2個中途站之後回翻落去24,000呢個位置啦。好，咁所以嚟緊恒生指數可以點樣睇呢？咁啊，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嘉頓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記得睇完片嘅唔好走咗去，記得留言、點讚、分享、訂閱 CLSS 啊。好，咁喺度都講一講啦。有啲朋友仔咧都問，嘉頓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呢個金融市場㗎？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zone。咁呢間 broker 咧係嘉頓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當中就用呢個 CFD 形式去 trade 啦。咁呢間 broker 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嘅，例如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啦、香港恒生指數啊、道指、納指、標普一啲商品、黃金、銀、油，全部都可以做到啦。咁如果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呢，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啦。咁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直接可以提款啦。所以呢個優惠咧就非常之快啦，甚至乎非常之好啦，甚至乎非常之多嘅。即係你做一 lot 嘅外匯產品啦，即係例如可能你做一 lot 嘅香港恒生指數、黃金、外匯、加密貨幣、其他指數全部都適用啦。你做一 lot 嘅產品，佢就會送1美元俾大家。你做50 lot 嘅，佢就送50美元；你做100 lot 嘅，就送100美元。咁全部都係累積落去嘅，每一日去結算嘅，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噶啦。咁所以呢個優惠咧就非常之好啊，非常之快啦，甚至乎非常之多嘅。咁第二個優惠啦，咁你達到去某啲條件嘅話咧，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 Premium Trading View 1年嘅 Premium 級別啦。咁就非常之好啦，呢個優惠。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睇一睇呢間 broker，研究一下適唔適合大家用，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點樣做呢？咁以往啦，你睇嘉頓嘅 YouTube 影片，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咗條 link 喺度啦，叫做嘉頓使用的平台 broker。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啦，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嚟嘅，用緊噶啦，有戶口噶啦，甚至乎可能以前你開個戶口，但係丟空咗一排，而家想攞翻呢2個優惠再用嘅話呢，冇問題，只要你係嘉頓聽眾嘅朋友呢，都可以送俾你。咁你就可能要撳翻呢條 link 啦，Telegram 聯絡翻嘉頓啦，咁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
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家頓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好，咁啊講翻恒生指數啦。嗱，恒生指數咧話咁快就過咗一個星期啦，3月份，咁暫時仍然都喺3月頭裏邊嘅，係啦。好，咁啊講一講恒生指數我哋點樣睇啦。嗱，暫時嚟講啦，我哋個大方向咧都係暫時喺而家呢個 moment 咧都係向上嘅。咁但係啦，喺我講之前啦，咁我就俾5秒鐘嘅時間俾大家睇一睇呢個日線圖嚟嘅，睇一睇究竟而家係點樣。係啦，咁就俾大家5秒鐘嘅時間去考慮一下啦，思考一下啦。嚟緊下個禮拜家頓會點樣睇呢個市場啦？係啦，因為都唔想大家純粹係聽家頓嘅分析啦，咁都想大家都有啲思考啊。因為都呢個 channel 都做咗差唔多2年左右噶啦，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啦，就唔係齋聽嘅，都希望大家有得着嘅，都能夠學到一啲嘢啦，甚至乎令到自己對市場更加有進步啦。咁係啦，我就俾5秒鐘大家睇一睇而家恒生指數日線圖嚟講係點樣睇啦。好，5秒鐘話咁快就過咗啦。咁其實大家可以撳停個影片去望一望，睇一睇嚟緊家頓會點樣講，睇下同自己嘅睇法有冇相同之處。係啦，好嗱。暫時嚟講啦，恒生指數咧，我哋3月份咧就睇住22,600同埋24,000嘅。咁點解家頓今日特登就停咗個影片俾大家去望一望先呢？咁係啦，因為你見到咧日線圖啦，其實兩支咧 candle 咧，兩支陰陽燭咧都係做支 doji 嘅附近咧，亦都係24,000。咁所以咧代表咧暫時嚟講咧24,000咧係暫時都係呢個位置非常之重要啦。喺而家呢個 moment。係啦，雖然你會見到，好似而家上向24,000樓上喎，咁但係你如果見到啲陰陽燭嘅話咧，佢真係一支刀住嚟嘅啫，只不過係一日市況裏邊有啲波動衝過上邊，去到我哋上面中途站停咗喺度，咁但係收市你見到，仍然都係24,000喎，做咗支刀字，即係俗稱十字星啦，即係冇喐過，係啦，咁所以喺下個禮拜咧，咁家頓仍然都係睇重24,000啦。暫時呢個 moment 我都仍然認為佢喺22,600同埋24,000中間呢一層嗰度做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就係睇實24,000啦。如果既然佢能夠上到上24,000嘅話咧，就千祈唔好落翻24,000，因為如果落翻24,000嘅話咧，即係代表之前全部日子基本上咧，之前啲月份咧好清晰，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做相同嘅嘢重複做噶啦。如果係跌翻去24,000樓下嘅話咧，即係代表個天花板咧仍然 hold 住咗，咁所以咧佢有條件咧可能回翻落去呢個地板度嘅22,600呢個位置。而22,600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地板啦。我哋3月份嘅睇法啦，咁嗱，家頓俾一個大嘅 picture 俾大家睇月線圖。咁其實咧，我希望佢能夠下個禮拜啦，再衝高24,000，挑戰上面嘅位置24,900，亞灣25,000啦。如果佢下個禮拜再做啲陽燭，能夠企埋上面嘅話咧，咁後市就更加非常之靚仔啦。咁但係如果有隱憂嘅話咧，就係下個禮拜。如果借助24,000呢個位置天花板 hold 住咗，佢跌翻入去樓下，做翻啲陰燭跌落喺下邊，甚至乎跌埋落22,600樓下嘅話咧，咁恒生指數就有個隱憂出嚟啦，就係代表個中嘅大波市咧仍然都係 hold 住咗，咁有條件恒生指數有機會可能後市啦會回翻落少少嘅位置啦。咁所以點解我哋又可以借助3月份嘅重要位置啦，同埋我哋點樣睇價格走勢啦，去解釋俾大家聽。22,600呢個位置係非常之重要，所以下個禮拜咧嚟講咧，家頓都認為都比較上重要。即係好多朋友仔都喺度，即係有時都問啊，家頓會唔會有啲陰謀論喺度講話？恒生指數會唔會頂住咗上面啲高位喺度做緊派貨咧？因為好多朋友仔都有啲想法，會唔會喺高位度上面派貨出貨，跟住之後後市就完結咧？咁我哋唔去估嘅。咁我哋就借助一啲重要位置啦，去確定究竟係咪呢樣嘢啦。所以22,600呢個位置，如果佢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咁就有條件就可能有啲咁嘅説法就成立噶咯。因為有機會咧，至少限度啦，可能3月份咧都可能回翻落去少少，可能之後先至再上，係啦。咁當然要睇下有冇價格走勢變動啦。咁之後再慢慢去 update 大家啦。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啦，22,600同埋24,000，暫時喺下個禮拜仍然都係非常重要。唔好話你下個禮拜啊，我哋喺3月份嚟講都係比較上重要嘅，係啦。咁大家清楚知道我哋點樣去睇我哋嘅大 picture 嘅框架係點樣睇啦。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下個禮拜一啲短線嘅操作係點樣做咧？嗱，
暫時嚟講啦，你如果睇細啲嘅圖表咧，佢仍然喺24,000附近 hold 住咗啦，咁所以咧，如果下個禮拜喺24,000樓上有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我會嘗試繼續向上挑戰嘅，因為始終跟住而家呢個 moment 向上走係啦，所以24,000樓上樓下係好關鍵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又係唔需要太心急住，究竟睇一睇究竟佢喺24,000樓上定係24,000樓下係啦，樓上嘅咁就繼續延續向上啦，咁上面都係大概24,300啦。再上嘅就係24,600啦，係啦，咁啊記得中途站。咁如果再繼續向上睇嘅話咧，就係大概25,000左右啦，24,900啊彎25,000啦，係啊，上面就係呢個大樓層啦。咁再企到上24,900、25,000樓上嘅，咁我先至再同大家講啦。但係如果相反，佢跌翻落去24,000樓下，咁我哋就唔同講法噶咯。咁我哋咧就係見到個恒生指數仍然都係圍繞住3月份嘅重要位置中間裏邊做24,000同埋下邊22,600，咁所以嘅話咧，如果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咁大家咧就可以有個逆勢嘅做法啦。咁但係都係唔需要心急，確定到佢係一個天花板先，等佢回翻上嚟，然之後喺24,000樓下有一啲沽出信號，先至嘗試向下睇啦。咁下邊就係23,500啦，再落咧就係呢個位置23,050啦。咁啊，甚至乎睇下有冇機會去翻22,600呢啲位置添，係啦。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究竟我哋下個禮拜24,000樓上樓下係點樣做啦？究竟係跟住個大方向走啊，定係唔係？有機會可能做啲逆勢做法係點樣走啦？咁所以下個禮拜就係睇住24,000呢個位置。咁當然啦，22,600呢個位置都要睇住啦。咁如果佢直接跌埋落22,600樓下嘅話，咁大家就識路到係點樣啦。咁所以下個禮拜好簡單咧，24,000呢個位置樓上樓下好簡單係啦。咁就希望可以幫大家啦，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家頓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記得睇完面嘅唔好走咗去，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 啊！如果大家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教識大家去睇呢個價格走勢呢，唔需要盲中中估下，更加容易賺錢獲利呢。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家頓啦，睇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大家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